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啊，阿愁啊。咁啊，都係今日啦，12月15號。咁啊，仲有半個月就到2026年啦。大家未做嘢嘅開始做嘢啦，要努力嘅就開始努力啦。拖延咗一年嘅事，今天就行動啦。之前嗰啲未行動嗰啲時間唔好理佢，現在馬上立刻行動。咁我今日想分享啲乜嘢咧？咁就我就一陣間會擺上去嗰個希望即係我都擺個短片落去啦。咁啊喺個 IG 裏邊睇到一個短片，咁我好值得分享。咁咧就其實個古仔就講咩咧？就係話即係魔鬼咧，即係我哋人心裏邊就每個人都有魔鬼喺個內心度啦。即係魔鬼係我哋內心裏邊製造出嚟嘅。首先啊，呢個世界係冇魔鬼存在，即係亦都冇鬼魂存在嘅。sorry，如果你哋有時間真係睇一本書叫《與神對話》，雖然嗰本書好長，大概就係8小時就一本，即係讀嘅版本啦吓。咁啊有3本嘅，咁但係我咧就即係睇得太多次，我聽得太多次啦。咁啊大概我聽咗我諗每一本都聽咗超過50次到啦。咁咧我就頓咗一樣嘢，我哋人類即係第一集我就講啦，愛同埋恐懼啦。我哋所有嘅恐懼都係我哋自己製造出嚟嘅，即係包括神鬼鬼啊，或者壞事啊，或者啲即係魔鬼啊。咁魔鬼咧就係我哋內心裏邊種下一粒釘。咁呢粒釘咧係點樣做嘅咧？有一日有個人就走埋去你間屋度，同佢講：我想買你間屋。佢俾好多錢你，咁但係我有錢喎，我又唔想買。咁啊唔緊要啦，嗱我俾啲錢你，我喺你間屋裏邊淨係放呢一粒釘。咁啊好啦，喂有錢賺，放粒釘啦，好啊放粒釘。咁啊跟住咧，咁啊嗰個人就走埋間屋度就放咗粒釘。咁嗰粒釘咧就咁釘咗張埲牆度啦。咁其實就唔好傷大雅嘅。跟住但係第二日咧，跟住嗰個放粒釘嘅人咧就走埋嚟講：喂，唔係喎，我俾咗錢你，呢粒釘我可以掛我想要嘅嘢嘅。咁結果咧，呢個人咧就將嗰粒釘上面掛咗一袋腐屍，發臭嘅腐屍。我俾咗好多錢你噶，呢粒釘呢個位置係屬於我噶。咁作為一個屋主，我已經收咗佢錢啦，用埋啦啲錢。咁啊冇計啦，係俾佢掛。咁結果呢個發臭嘅腐屍，佢就不斷發臭啦，好多蛇蟲鼠啦，好多病毒啦，就不斷喺度滾啦，滾。結果最後呢間屋就住唔到啦。呢個故事其實就好簡單嘅，就係我哋容許呢粒釘種喺我哋嘅心裏邊。呢樣嘢係一開始你容許嘅。咁當然啦，你發生咗。即係我哋用攞結果論嚟講，你發生咗，你搬離間屋，你冇咗間屋，但係你都係好過呢粒釘仍然都係住喺你心裏邊。咁你有咩方法可以排除佢咧？就 day one 啦，你就唔好收佢錢啦。我唔要種粒釘落我心度啊！即係我唔要將個仇恨種落我心度。第二樣嘢做啲咩咧？就係離開咯。即係如果你解決唔到呢件事，你咪離開咯。咁但係要記住，我哋每一個仇恨就係粒釘。而粒釘就係會令到佢變惡啦、變臭啦、變壞啦。咁我希望大家都係要，即係最緊要就係對大家 each other 啦，即係你嘅朋友啊、你親人啊、你情侶、你伴侶啊、你嘅爸爸媽媽、所有人、你同事啊、你上司啊咩都好，即係希望你哋先放下咗個仇恨先，試下用佢嘅角度去諗下嗰件事點解佢會咁樣對你啦，或者可能佢令到佢難受，或者令到你唔舒服，你諗下點解佢要咁做啦。你可唔可以原諒佢？咁又或者你可唔可以話俾佢聽，其實我真係好唔高興啊！你咁樣對我，咁啊或者做啲咩事，你咪將你自己嘅內心感受坦誠同佢去溝通咯。咁啊，你同佢溝通完之後，未必可能放下到你嘅仇恨，但係起碼對方會知道你嬲佢，或者你放下唔到嘅嘢就係乜嘢咯。咁啊，呢個好簡單嘅故仔就係想話俾大家聽。首先你唔好放粒釘喺你個心裏邊啦，只要你唔把粒釘落心裏邊，其實你就已經冇呢個問題啦。
所以即係成日都講外間人唔可以影響到你嘅判斷，或者外間人唔可以影響到你思想，咁就已經好好噶啦。咁啊呢個故仔就分享到咁多先啦。咁啊睇下晏啲會唔會再有其他故仔同大家分享下。咁啊多謝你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咁啊多啲人聽到我呢個頻道嘅話，可能會有更加多愛嘅身邊喺度出現咧。多謝你。